喂，菲林，你喺邊啊？我都唔知我喺邊啊。錄音中。喂，講個地方嚟聽下，你望到啲乜嘢啦？我望到有個地鐵站牌，有個健康東街嘅牌，同埋有啲馬路咁咯。不如我 video call 你啦。聽電話，聽電話。喂，我喺邊啊，菲林？俾我望下你喺邊啦。Yes sir。轉個後鏡先。點啊？點啊？見唔見到我喺邊啊？咪見到你咯。咦，係喎，我都見